呢個單位喺錦繡花園，型號係950，建築面積係950尺，實用面積都係950尺，100%實用嘅。咁呢個950呢係前大花園、後細花園嘅，泊車位置就喺呢個通道。而家行緊去後邊，950嘅錦繡呢係佔484個嘅，10% 都唔夠㗎。全個錦繡咧係5024個單位嘅。950咧就得一隻款嘅啫，佢個正門咧就係喺車道呢一度，正門一定喺呢度噶啦。咁啊係前大花園或者係後大花園，正門入到去之後咧就分開左右兩邊嘅。而家呢一邊咧就係飯廳嘅位置，因為廚房咧就喺呢邊，咁通常呢一個位置咧都係做飯廳嘅。950比850咧就多咗100尺嘅，咁佢哋廚房咧都係比較方正啲嘅，廚房呢邊咧就向住後花園嘅。佢側邊呢隻黃色門呢度呢，就係本身係樓梯底嘅士多房嚟㗎。咁佢而家呢就做咗個洗手間喺度嘅，咁所以喺呢一層活動呢就比較方便啲，唔使走上樓上㗎。客廳就喺呢一邊，950嘅客廳呢係好闊㗎，而呢邊呢就向住前邊嘅花園。950前大花園係比前細嘅花園嘅數目呢係少啲嘅。樓上呢就係睡房區，上邊呢就有3個睡房嘅，其中一個係套房嚟嘅。呢個單位呢就有晒個門樓，有埋電閘。如果你買嚟收租嘅話，呢個單位呢收樓後都即刻可以出租嘅。睡房 size 呢就2細1大嘅。而家睇下嗰2個細房先。呢個細房呢都做咗個到頂嘅大衣櫃㗎，都唔細㗎。咁佢左邊呢仲有個雙趟門嘅，都擺到嗰張書台同埋個上下格床。隔籬呢個呢都有個到頂衣櫃，張床就細少少。2個細房呢都係向住前大花園嗰邊嘅方向嘅。嗱，2個細房睇完啦，而家出返嚟呢就去睇個大房。大房都揀得幾大㗎。入門之後呢，佢後邊係一個到頂嘅大衣櫃嘅，曲尺型嘅，一個長嘅書台，咁有兩邊嘅對流窗啦，同埋一個大床。呢個大房呢係一個套房嚟嘅，佢係一個原裝嘅浴室嚟嘅。咁呢個浴室呢係唔大嘅，所以好多人呢都要呢個浴室，會拆咗佢拼埋後邊嗰個浴室呢，就會變咗一個好大嘅浴室嘅。所以有時你睇到啲950呢嗰個浴室呢咁大呢，就係因為呢佢就拆咗呢個細嘅浴室。其實呢個細嘅浴室呢本身呢都係一個洗手間嚟嘅啫，係沖唔到涼嘅嚇。咁啊拼埋一齊就變咗個好大嘅浴室。嗱，你一見到呢個浴室呢，就係原裝嘅 size 嚟嘅。嗱，呢度仲有個角仔，嗱，呢個角仔呢就原本係冇嘅，呢個係自建角嚟嘅咋。好多謝你睇我個視頻啊！如果有興趣嘅話，可以打電話俾我或者 WhatsApp 我㗎，同埋訂閱我個 YouTube J House 香港屋網，點讚及分享我個頻道，多謝晒，拜拜！希望你為我頻道 J House 香港屋網點個讚、分享及訂閱我個頻道，多謝晒，拜拜！